冇對人啊？徐欣希，你對咗定右？呢個顏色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學唔識係露體龍啊，龍啊！高球！徐欣希，你有冇對人啊？徐欣希，你對咗定右啊？係咯，點解你走喺中間嘅？唔好亂咁跑先，徐欣希，波啊！俾你打左邊喎，已經。小型收翻後啲咪得。你遮起個籠，佢哋射唔到㗎。遮籠啊！遮籠啊！遮籠啊！你遮起個籠啊！可以係長嘅。唔緊要。唔好走出嚟啦，趙子晴，唔需要啊，企喺嗰個位得㗎啦。喺度線度，擺喺度線度好多。咩你？高球！徐欣希啊，你企喺呢個位有咩用啊？佢喺你前面一下就攞到個波咯喎！我玩佢出翻啦，佢邊有後備㗎？褪落去。褪啊！俾你叫佢有啲病啊，都未啊？趙子晴，你褪落去得㗎啦。手，你遮住喺個籠入邊就得㗎啦。佢射唔到㗎。過嚟啊！嗰邊啊，有啊。一係對3對咩？我哋有4啊。俾2名落翻嚟手啦，人哋開波喎。咩啊？呢個顏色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學唔識係露體龍啊，龍啊！你識睇㗎，使唔使咁大聲啊？趙子晴唔好出去，唔使出。遮佢，遮佢先得㗎啦。睇住個龍門同個人中間啊！睇龍啊！射尾柱呢個做得？傳中，尾柱，傳得好。太意識嚟㗎。係，唔使喐，趙子晴。我端睇下背脊。嚟啊！
嘅，多謝。高球。唔使入去，企翻呢個位，又去邊度停一停。
萬隻蚊喺嗰度。